我姓麥嘅，叫我 Michael 得㗎啦。我係喺呢一區長大嘅，我喺呢區出世嘅，其實呢個字號就70年啦。其實我爺爺做落嚟嘅呢個生意，即係海味係一個好傳統嘅行業啦。咁都係過時過節必須嘅，即係每一個家庭，尤其是大家庭嘅做節嘅食品。我哋喺呢頭，我哋不嬲係即係做街坊生意多嘅。咁所以見到啲街坊啊，見到隔離左右嘅朋友咧，仲會有陣時多過見到屋企人。咁所以我哋通常即係見面一定係噓寒問暖啦，嚇，即係講下屋企啦，講下發生過咩事啦，邊個中咗六合彩啊，嗰啲咁嘅嘢。咁所以會係其實一啲朋友咁嘅形式去相處咯，嚇。咁有好多即係相熟嘅客戶，譬如佢哋啲仔女做咗爸爸媽媽，會好開心，會走嚟同我哋講：哇！我做咗個爺啦咁。呢一區嘅文化同埋歷史，我絕對相信要值得保留。